時候我會見到個創作嗰度咧遺漏咗一樣嘢，就係、是、嗰個材料本身，佢自己有一種內容喺度嘅。即當你去用呢一種材料嘅時候，點樣你俾嗰個內容都參與埋，而唔係只係將佢變成一個手段去講你想講嗰樣嘢。即大自然入邊係有一種秩序嘅。咁呢啲秩序咧，其實你喺生物上面咧，你會見到好多。即譬如我講條魚嗰、那個魚鱗啊，佢嘅鋪排啊，即每一節骨嘅安排啊，其實佢係為咗令到生存得更好。即我話好中意去街市啊嗰一啲咧，就係、是、因為喺街市入邊你見到好多自然作物啊，咁只不過係俾人採摘咗落嚟，界嘢啊。批嘢啊，即係呢一種，而家藝術上面好似講得咧，即係用啲詞匯咧好麻煩噶嘛，咩咩塑造嘅方法啊，咁其實人哋整嘢啫，生活啫，即係生活嘅方法啦，其實好好睇噶，即係每一個檔口又有每一檔口自己嘅系統咯，咁佢好細嘅，好微型嘅，即係做嘢嗰個人參與嘅時候咧，你有一種開放性。容許去打亂你一啲嘢，因為你發現嗰個物料或者嗰種方法，嗰、那個方法去介紹咗啲嘢俾你，即係你有冇呢一種開放性，將佢納入埋，放翻喺你原本嗰種諗法嗰度，令佢產生多一啲嘢出嚟。我覺得嗰個就有趣，同埋有挑戰性。